大家好，我個名叫做 Joyce，人哋叫我陳太。咁我係家僑翼社屬下康福園成人社區護理中心嘅醫療社工。我哋家僑翼社咧係位於喺屋崙嘅非牟利機構。我哋咧專為呢個亞裔社群咧服務有關健康同埋社會服務。咁家僑翼社咧先一段時候同呢個 Hotel 屋崙村咧。呢個 village 咧，我哋一齊合作，咁我哋咧就提供咗好多有關健康同埋社會服務嘅資訊咁樣俾佢哋嘅住客㗎。今日咧，我同大家講嘅題目咧就係點樣同呢啲痴呆症嘅病人溝通。咁所謂痴呆症咧，就係我哋一般人用啦。咁但係而家香港都流行咧，就唔叫痴呆症㗎啦，叫做腦退化症。咁咧，因為呢啲人嘅腦退化咗咧，所以佢哋咧就係個記憶咧係首先係出咗問題，同埋咧就一啲嘅嘢咧佢哋都記得唔係好清楚嘅，就係記得一部分，或者甚至咧佢哋嗰個情緒都會有所改變嘅，就因為個腦咧退化咗。咁所以有啲人咧佢後生嘅性格唔係咁咧，咁佢老咗咧都好似突然間係變咗另外一個人咁樣嘅。咁同呢啲咁樣腦退化症嘅人溝通咧，就有時真係會好勞心勞力，係要花盡力咧，有時都冇辦法同佢哋溝通到。咁咧嗰個護理員咧就會覺得真係好沮喪㗎咁樣。咁而家咧以下咧我就有10點咧就提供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啦，即係點樣可以有效啲同呢啲腦退化症嘅人咧溝通。第一點咧，首先我哋就要呢個付出一個正面嘅情緒啦。當我哋同呢啲咁嘅病人接觸嘅時候，咩叫正面嘅情緒咧？即係話你心目中咧，你覺得好尊敬呢個人，咁你亦都係即係好愛呢個人，你要用你個愛心表達咗出嚟嘅。舉個例，咁譬如好似啲後生仔，咁你哋即係同你最好嘅伴侶一齊咁傾偈，咁你首先當然你就會好溫柔嘅語調啦。咁你亦都會有微笑啦，咁亦都好關注下佢嘅反應係咩嘢啦，咁樣係咪？咁呢個就係正面嘅情緒同人哋溝通啦。咁當你付出咗呢個正面嘅情緒對呢個老人家咧，你唔好話佢腦退化喎，佢哋有機能本能，佢哋接收到你對佢嗰個愛心，尤其是你嘅笑容尤其是你能夠比較放鬆啲同佢去傾偈咧，咁佢哋係會好容易接受到你。當佢接受你嘅時候咧，你同佢講嘅嘢咧，佢係會聽到嘅，同埋會跟住你講嘅嘢去做嘅。咁呢個第一點咯喎。咁第二點咧就係話，你要注意下你同佢溝通嗰陣時候個環境啊。但係如果呢個環境係太嘈嘅，好多車聲㗎，呢度有人打麻雀嘅，咁你想同佢溝通咧？咁呢個係真係佢係冇辦法收到嘅，呢個的確係嘅咁所以你要注意喺一個比較安靜嘅環境先至同佢溝通。咁同埋咧，你同佢溝通嘅時候，你最緊要俾佢知道你同佢講嘢喎。如果佢坐喺度，咁你就企喺佢後邊咁同佢講話，你去着衫啦咁。咁佢唔會留意你係同佢講緊嘢，佢亦都唔知道你係同佢講緊嘅喎。咁所以建議咧，同佢哋講嘢最好你出現喺佢眼前。或者甚至到你降低你個高度，你同到佢一樣個高度，個眼同佢係直線嘅接觸，然後同佢講話，而家你要去沖涼咯噃，咁我相信佢係會聽到嘅，佢知道你同佢講緊嘢嘅，咁呢個咧又係會有效啲嘅咯喎。咁第三點咧就係你同佢溝通嘅時候咧，你要比較清楚啲同佢講啊。有陣時你就你琴日做乜嘢啊？咁即係呢啲咁嘅嘢咧，有時佢就冇辦法答你嘅。佢完全因為佢都唔記得咗琴日做啲咩嘢，咁你咁問得佢咁空虛、咁空空洞洞，佢答唔到你。咁你可以問佢話：你琴日係咪去咗你個仔度食飯啊？咁你比較具體啲咧，可能佢都會記到嘅，咁佢會答到你嘅咁第四點咧就係話，你同佢講嘢咧，最好將你個句子咧係比較簡單啲用少啲嘅句子，但係講到嗰個點譬如你想佢着衫去出街睇醫生咁樣咁你咧就唔好講到咁長話俾佢聽㗎啦。咁你就應該同佢講話，今日你要去睇醫生而家咧就你先要去着衫，
咁咧就比較一點還一點咧，佢又會清楚啲啊。咁甚至咧，你想佢着衫嘅時候咧，你就唔好問佢話你想着咩衫啊咁呢個咧，佢係有時佢做唔到呢個決定㗎啦，因為腦退化咗。咁你或者可以攞兩件衫出嚟，一件係黃色，一件係藍色。咁你喺佢面前 show 俾佢睇。咁嗱，你中意着呢件黃色啊，定話着呢件藍色啊？咁你等佢揀，亦都好尊重佢，俾佢有一個選擇權。咁佢會好接受你，咁你亦都達到咗你嘅目的啦。如果佢想選咗黃色嘅，咁佢自己會去着咯，係咪？咁你唔使同佢喺度爭鬥，即係話着邊件啊？佢又着呢件唔着嗰件咁樣。咁所以你將你個溝通嘅嘢咧係簡單少少，同埋咧係縮窄咗個範圍，唔好咁即係廣泛咁樣問佢，你中意食乜嘢啊？咁呢個佢都係好難答你嘅。你中意食麵或者係食飯啊？咁係我食麵唔食飯咁樣，或者係用係唔係同佢答佢嚇。你而家凍唔凍啊？咁佢話凍或者唔凍，咁即係比較容易啲啦嚇。類諸如此類咁嘅答案啦。咁第五點咧，就除咗你同佢溝通嘅時候咧，係用聲音語言咧，你記住咧，你亦都用你嘅眼同埋用埋你嘅心啊！你唔好淨係就咁同佢講啊！你個眼要望下佢個反應，你望下佢個表情。如果佢表情嚟講，佢根本係可能好嬲嘅，你仲要同佢講嘢，可能佢根本就閂埋咗，佢完全唔聽你講，因為佢個情緒影響咗佢，佢唔中意聽你講嗰個時候，你再講你都係冇意思㗎嚇。咁另外點解要用你個心咧？就係你要用個腦去諗啦。點解佢會咁樣嘅咧？原來或者係佢坐得好唔舒服啊！你同佢講嘢，咁佢都唔自在嘅，咁佢點會聽咧？咁所以你要用你嘅耳，用你嘅眼，同埋用你個腦去諗下個情況點解會係咁咧？咁去總結一下，然後去改善一下。咁而家講到第六點咯，就係話你如果要溝通，同佢叫佢做一啲比較複雜幾個程序嘅嘢，譬如你係要趕住時間去睇醫生，咁你即刻就同佢講話，你要去睇醫生啦，快啲啦咁呢個情況咧，佢係唔識得點樣反應你㗎，因為你要去睇醫生，首先你要佢可能刷牙、洗面、着衫，然後食早餐，然後先可以出門口去睇醫生，有幾個步驟嘅。咁所以咧，你就記住咧，首先係將佢分細佢，第一個就叫咗佢去洗面刷牙先，放好晒啲牙刷嗰度，你去洗面刷牙。咁然後跟住就帶到佢去早餐嗰度，咁佢見到早餐佢要食早餐，然後跟住就再帶到佢有衫喺度俾佢睇到佢要着衫，然後跟住就同佢去睇醫生。所以將個咁長嘅程序咧分到最細，每一部分慢慢同佢講，慢慢同佢做，咁佢係能夠做得到嘅。咁但係佢唔能夠好似常人咁樣可以知道我邊樣嘢就跟住做邊樣，因為佢腦退化咗，佢冇咗呢個能力㗎啦。咁講到第七點啦，咁如果你真係試過以上嘅好多嘢，咁似乎都唔係好聽喎，唔係好掂喎，咁就反反覆覆咁講到自己有時都攰晒啦，個氣都冇埋啦，咁點算呢？咁就好建議你呢，就停一停，唔好再要求佢做呢樣嘢啦。或者等多5分鐘，翻轉頭咧，再由頭同佢講過，咁或者可能轉一轉俾佢唞一唞，再做翻咧，咁佢會集中翻精神聽到你講嘅嘢，又會聽到你，所以咧就唔好勉強一定係要做即刻做到，做唔到咧就要停一停。咁第8點咧就係話有陣時咧老人家佢哋退化咗，咁佢哋比較論盡啲，咁有陣時佢哋會打爛咗嘢啊，或者你俾佢做啲嘢佢整污糟咗啊，咁佢哋當時佢哋會好緊張㗎。即係會有好緊張嘅情緒，咁你同佢溝通咧，你最緊要或者是拍下佢，唔緊要，冇問題好平嘅啫，打爛咗買嗰個咁你首先咧就令到佢個心安定咗之後咧，然後先再同佢講嘢，咁係好有效嘅，因為佢好需要當時一個感情上邊嘅支持佢，同埋保證佢冇問題嘅，你係 OK 嘅咁樣嚇。咁有陣時有啲老人家咧，佢可能要趕住翻屋企，咁佢馬上話我要翻屋企啦，我要揾我仔啊，咁但係時間又唔容許佢即刻可以走嘅，咁你亦都可以同佢保證話，你一定翻到屋企嘅，等多5分鐘啦，5分鐘之後咧你就翻到去見到你個仔㗎啦，咁你用一啲咁嘅安慰嘅情緒，同埋保證佢一定會安全翻到屋企嘅話咧，咁又都好有效嘅，咁佢即刻會鎮靜落嚟，咁跟住就第9點啦。乜嘢都試過啦，有時都仲係扭計嘅，都係唔掂嘅。譬如你約咗朋友同佢去飲茶嘅，咁但係佢硬係唔願喐嘅，
咁你但時間又趕住咯喎，係咪啊？咁有時係可以用一啲方法扭翻轉頭，因為佢哋呢一類人呢，好長以前嘅事呢，佢係記得嘅，幾十年前啲嘢記得好清楚，45分鐘之前嘅嘢佢係冇辦法記到。咁你咪同佢講咯，你話阿爸爸，我細個嗰陣時候呢，你就成日帶我去好好茶樓飲茶嘅喎，食蝦餃嘅喎，記唔記得啊？咁我佢記得咁你可以同佢講話，而家又係喎，夠鐘咯喎，阿姨喺度等緊你喎，去好好茶樓飲茶喎，咁你就要合作啦，着衫啦，出門口啦咁你咁帶一帶佢翻去佢以前佢做過一啲好嘅嘢，佢覺得好自己好驕傲嘅。咁然後再跟住叫佢做翻而家要做嘅嘢呢，咁又係成功嘅機會會好高嘅喎，因為呢一類人佢好中意講以前啲嘢㗎。咁最後一點呢，就係話，乜都試過啦，亦都樣樣都試過啦，咁呢個係特別難嘅，咁嗰段時候可能佢特別係比較呆啲嘅，唔係好喐嘅，咁你有時呢，你就要即係將佢個情緒提高一下呢，就係話，唱隻歌俾你聽啊，好唔好啊？個個老人應該開朗咁，然後呢，一帶咗個音樂有啲愉快嘅，你自己又有啲笑容輕鬆咁樣呢，你叫佢去做一樣嘢呢，咁佢又會去做㗎咯喎，因為一個人呢，好容易係有個情緒影響嘅，情緒好呢，咩都得㗎啦，情緒唔好呢，就乜都唔得㗎啦。咁以上呢10點呢，就希望可以幫到下你哋咧，同呢一類咁樣嘅病人咧溝通，多謝大家。